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關於頭皮嘅護理嘅。咁之前接觸過一啲嘅 case 咧，發覺大部分嘅client 啦，佢哋都會咧好驚洗頭。咁因為我曾經咧接觸一啲就見到佢嗰陣時頭係好油膩啊，咁我就問佢啊，你大約幾日洗一次頭啊？咁佢話有陣時2日，有陣時3日啦咁。我話但係你個頭其實本身都偏油嘅喎。咁佢就講，因為我每一次洗頭咧，我都甩好多頭髮。咁你諗下，如果每一次我哋洗頭，原來我哋都好驚甩頭髮嘅，有冇諗過點解啊？嗱，大部分嘅原因咧，都係出自於我哋嘅洗頭水。其實市面上好多洗頭水嗰個起泡成分啦，其實化學起泡咧係好多嘅，佔好大比例嘅。咁亦都咧滿足一啲消費者就係慣咗我哋洗頭，我哋要點啊？我哋要好多泡，我哋先洗得乾淨，去油要強嘅。咁嗱，試諗一下，如果我純粹要去油同埋起泡的話，我用洗潔精都得啦，仲平仲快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重點嚟㗎啦。大家係咪好想知道究竟我哋應該用一啲乜嘢嘅產品，或者含有乜嘢成分嘅洗頭水，我哋會甩少咗頭髮呢？嗱，一隻啱嘅洗頭水，只要你用大概3至4次，喺呢4次裏面，你會發覺自己每一次洗頭呢，其實呢係甩少咗好多頭髮嘅。咁大家就可以繼續 follow 或者睇我哋下一段嘅短片啦。